大家好，離我上次嗰段片已經有9個月嘅時間啦。咁我亦都揸咗架 GAC E9，即係廣汽嘅 E9，已經超過1萬公里。咁我諗係時間做一個 review。同時，我諗而家都係一個好適合嘅時間，因為電動車個稅務減免已經冇咗，係時候咧，大家可能要考慮翻混能嘅汽車。你見到豐田而家都做緊 Nova 嘅混能車嘅推廣。喺內地，混能車同埋 plug-in hybrid 都係綠牌嚟嘅，所以除咗電動車之外，混能車內地都係非常之流行。喺香港咧，俾我買嘅時候，2.7座豪華車嚟講，就得我呢一部廣汽 E9。今次我做 review 最主要嘅都係想講翻佢嘅油耗同埋電耗。喺我詳細講佢嘅電耗同油耗之前，就先同大家介紹下混能同埋插電混能佢哋嘅結構上嘅分別。喺呢個圖你可以見到架車其實有兩個主要嘅動力來源，其中一個就係個引擎。喺廣汽 E9 佢就係一個2.0 Turbo 嘅引擎。咁佢另外亦都有一個馬達，咁個馬達就係用一個25.57度電嘅電池去推動嘅。咁而呢嚿電池咧係可以充電嘅。咁同混能車 HEV 嘅唔同就係混能車係唔可以充電嘅，而 plug-in hybrid 就係可以充電嘅。咁而喺個電池方面咧，喺電動車嚟講，佢可以有70度或者80度或者更加大嘅度數嘅電池。而我呢一架車只不過係有25.57度電，而一般嘅混能車咧更加只可能係得2-3度電嘅啫。咁所以咧，佢用電力嚟行車嘅時間係會爭好遠嘅。普通嘅電動車可能佢會行到大概400公里左右，而我呢一架 plug-in hybrid 嘅齋用電可以行到100公里。如果滿油嘅話，加埋電可以行到超過1000公里。咁所以點解佢喺內地咁受歡迎？E9佢有3種唔同嘅模式，第一種叫智能運動，咁即係話佢會用佢自己嘅系統，根據個效率決定幾時去用個引擎。第二，照字面上講，亦都大家都明白係純電優先啦，即係其實係行電為主噶啦，冇乜必要都唔會用個引擎嘅。咁第三呢個咧就係補電優先，咁即係話如果你設定咗一個百分比，咁當個電量低於個設定嘅時候咧，個引擎就會介入噶啦，以保持個電量喺呢個水平之上。咁你睇翻呢個就係個能源模式選擇個畫面。咁如果你係用補電優先嘅話，咁你就撳補電優先嗰個掣，跟住就會出現呢個畫面。咁你就可以較20% 到80%，中間裏邊邊一點都得。咁即係話到時嗰個電跌到去嗰個百分比嘅時候，佢就會用引擎去主力去行架車，等個車可以保持到呢一個百分比嘅電力。咁頭先我講過啦，廣汽 E9嘅電池容量係25.57度電。佢有一個行車嘅電路，如果你充滿咗嘅話，大概可以行120公里。咁即係話咧，1度電可以行4.7公里，或者調轉嚟講就係你行100公里咧，我係需要21度電。充電嘅方法有2種啦，當然係平時你哋用開嘅 AC 同 DC 啦。咁呢一個就係 AC 嘅插頭啦，係7偏嘅。咁而呢個就係 DC 嘅插頭啦，係7+2嘅。咁如果 AC 交流電嘅話，咁喺呢出邊，如果你停車場嘅充電樁，你應該係用7至22度電嘅充電樁。咁呢啲咧，我哋就叫做中速充電。咁個插頭嘅類型就係叫做 Type 2，係歐式嘅。咁而 E9咧，其實佢最大嘅功率輸入只不過係7度電嘅啫。就算你俾22度電佢都係食唔到嘅。佢個充電時間咧，大概係需要3個半到4個鐘。咁而 DC 直流電即係快充啦，咁個充電樁其實係有超過50至到120，或者甚至超充超過200度電都會有。咁而個插頭類型就係叫做 CCS2 同埋 Type 2。咁但係講起 E9個輸入最多，亦都只不過係80度電嘅啫。咁所以就係一樣啦。如果你就算俾200度電佢都係食唔到嘅。咁理論上充電時間由0到100%係需要45分鐘。我其實喺呢幾個月裏邊都試過用快充去充電，咁但係實測之後發覺佢個效率咧其實係低於預期嘅。咁你見到呢4個唔同嘅例子，就算我充到60分鐘，唔會超過80%。咁所以大部分時間我都係用中速嚟充電。咁喺呢9個月時間，呢1萬公里，當然其實我係有行電同埋有行油啦。咁但係個總充電費用咧大概係4900蚊。而總共充咗1786度電，平均每度電咧就係2個7毫半。
因為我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喺啲公共停車場或者啲商場嘅停車場度充嘅，咁所以個收費咧其實大概都係2至3蚊。咁有一個小貼士啦，即係因為廣汽 E9佢最多只可以食到7度電，咁所以咧就算如果你個充電樁有22度電，佢都用唔到嘅。咁如果有啲係提供22度電嘅充電站，佢嘅收費其實可能會比較貴嘅。咁所以咧，大家去揀充電樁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去選擇啦。因為我住香港島啦，咁所以呢幾個地點係我常去嘅地方，係我覺得會比較可靠嘅。咁提古城當然係其中一個最好嘅選擇啦。咁其次，銅鑼灣嘅信和啦、黃竹灣嘅 Southside 啦，同埋政府啲移充站啦，譬如喺政府建築物或者係啲公園，佢嘅收費係比較貴，但係都算係比較可靠。呢10000公里咧，我大部分時間都係用智能運動嘅模式，咁即係其實大部分時間係用電多，咁用油嘅時間係比較少嘅。咁我盡可能都會去充電，咁其實每個禮拜我大概充2至3次電，咁期間咧只不過係入過6次油嘅啫，大概係200公升左右。咁你睇翻個電耗係每100公里12度電左右，個費用如果頭先用翻2個7毫半一度電，每100公里就係33蚊。如果油耗咧就係100公里就係用1.7公升嘅汽油。咁假設油價每公升大概30蚊到啦，你有折扣，咁我喺呢度就當係22蚊。個總費用就係37.4，如果加埋咧，每100公里就係用70.4，咁所以每公里大概係7毫子左右。之前我講過 E9 有3個唔同嘅動力設置嘅模式，我就嘗試喺呢度咧，就用唔同嘅模式去行一條相同嘅路線。咁呢條路線係由港島東去西九，再翻返去港島東，全程大概係37公里，大部分時間都係高速公路。第一程咧，我就試下用純電，咁即係話主要咧就由呢個電動馬達去驅動。咁喺呢個畫面度，只要我哋撳呢個純電優先嘅呢個掣，咁咧喺個車頭嗰個畫面度，你會見到佢呢個符號係代表佢全電嘅。左手邊亦都可以見到係有72% 嘅電係可以行到86公里。咁行完翻嚟之後，個畫面就會係咁樣啦。咁大概係37公里啦，剩翻44% 嘅電，即係話佢行咗大概28% 嘅電。跟住我用第二個模式，呢個咧我就嘗試係半程行電，半程就係混合動力。即係話我由港島東去西九，我就主力用電；由西九翻嚟，我就主力係用混合動力。咁點樣去做咧？就係喺呢個畫面，我就設定咗呢個補電優先係50%。咁而家車而家咧，佢就有65% 嘅電。咁即係話頭15%由65到50咧，主力就行電嘅。當架車個電去到50% 嘅時候，引擎就會介入。即係話喺後半程咧，主力就會係用引擎嘅。呢個畫面你可以見到啦，我行完成段路程翻嚟咧，佢仍然係會 keep 到48%，即係話咧佢喺50% 之後一路都係用混合動力，而盡量將嚿電係維持喺50% 左右。咁跟住第三個模式，我就試下全程係混合動力。咁點樣做咧？咁我就將嗰個補電優先咧，就設定咗喺40%。開車之前，你見到其實我架車係得37% 嘅電嘅，所以喺大部分時間都會係用引擎去行，以維持架車嘅電力喺大概40% 左右。好似有少少複雜，不過如果大家聽唔明唔緊要咯。咁睇翻呢個結果，咁如果全程行電嘅話，個電耗係100公里16度電左右，個油耗就係0.8公升。每公里嘅費用大概係6毫二，咁如果全程係用混能嘅話，咁佢就會去到過3，咁半程電半程運動嘅，咁大概都係9毫子。比起你2.0公升嘅車，如果行油嘅話，可能係需要2個幾嘅油。咁我以前架 Alphard 2.4公升嘅混能，都係大概過3過4左右咯，係差唔多咯。有少少 tips 啦，咁如果你架車泊嘅停車場佢本身你可以裝到充電樁嘅話，咁唔使諗啦，咁其實最簡單就係電動車啦。如果你嘅停車位冇充電樁，但係你嘅停車場有充電樁，或者你係經常要行好遠嘅，要行中港嘅，咁插電混能應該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但係如果充電唔係太方便嘅，就買翻架混能，咁可能係最簡單。如果你心水清嘅話咧，你可能會發現。就算我係用純電嘅話咧，佢都會有少少油耗。
呢一個畫面咧，就可以話到俾你聽，一開車黑着架車嘅時候，咁其實佢已經你見到佢係會有少少油耗嘅，可能係個引擎要 warm up，咁所以佢都會用咗少少油。最後個總結，我揸咗呢架廣汽 E9 10000公里，我發現咧其實佢都有好多優點嘅，例如話佢個操控其實都非常之容易啦，行車個質感同埋個加速都係非常之強勁嘅。個避震相對於我以前嘅 Alphard 嚟講唔會差，過彎嘅時候佢甚至比 Alphard 更加穩定，個 body roll 更加少。買相我覺得佢好啦，咁呢啲當然係見仁見智啦。內籠個空間感非常之好，舒適度亦都非常之高，同埋佢有得俾我用電行。咁如果你多用電行嘅，除咗慳錢之外，個車廂就更加寧靜啦，起步更加快。當然啦，有優點亦都有一啲嘢，我覺得佢係需要去改善嘅。譬如話個引擎聲其實就一啲都唔好聽，如果引擎介入嘅時候，其實你會覺得有少少嘈。咁另外就係佢個軟件就間中有問題，咁曾經試過黑屏啦，都試過無端端冇咗個冷氣，要走翻去 upgrade 翻個 software 先至可以有翻。另外啦，輪胎我上次都講過，其實係比較跣嘅。另外個前水撥嘅設計有啲問題，刮得唔乾淨。咁個車廂裏邊開始有少少雜音，咁可能下次 check 車嘅時候要翻去揾人跟啲聲。最後一項啦，佢冇一啲遙距嘅功能嘅。咁如果係電動車嘅話，佢可能會有張 SIM 卡，咁你可以遙控去睇翻嗰個電量，或者睇翻個充電狀態，或者做軟件升級。而呢架車你只可以當佢係一架普通嘅混能或者汽油車，係冇呢啲咁嘅遙距嘅功能。咁但係總括而言，我都對呢架車都係非常之滿意嘅，而我啲老闆亦都係讚不絕口。咁當然講架車啦，就唔係講我啲駕駛態度或者技術啦。咁如果你想考慮一啲混能車或者插電混能嘅，呢一架絕對係你其中一個嘅選擇。多謝各位。